機械貓都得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咧，你一定要有一啲基本嘅，即係所謂嘅property 啊，或者 asset 咧，你先做得到嘅。因為每一隻機器啊，每一隻機械貓，佢都要一個叫做 IP address， 即係位置啊，互聯網嘅位置。咁香港咧唔係好多公司有啫。咁我本身呢間公司咧，我就擁有256個 IP address。呢個香港冇人管到㗎，因為1995年我攞牌照嘅時候咧，嗰陣時第一時間俾我調，俾一次就冇㗎啦。啊！但係咧佢唔可以攞到 so long 嘅時候我喺度，咁有乜用啊？喂，用完你攞住個鬼用咩度？唔係。如果我哋做頭先講嘅 AI 咧，你做一個玩具啊，或者一個工具出嚟咧，每個喐動工具你要有個 IP 俾佢，即係位置。即係你屋企咁，你而家申請一條寬頻線啊，你嗰部機啊，咪要有個 IP address 嘅，你個 printer 要有個 IP address 嘅，咁佢個香港電訊啊、和記啊，佢哋就係俾嗰啲嚟嘅。但係當然啦，佢唔會俾多你幾多個嘅啫，俾1個2個你咁啊，咁變即係每條線啊，咁即係話我哋嘅優勢喺邊度咧？當我哋第日做呢啲所謂AI 呢啲咁嘅產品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好處，我哋可以製造256個工具，咁賣出點啊？整一隻機械貓咁樣，譬如咁講啊，或者一個芭比咁樣啊，公仔啦。原來咧，你做咗呢隻嘢之後咧，佢嗰個人客買咗咧，你要帶埋你個 IP， 佢唔中意喎，俾你管死喎。佢咪走去問香港電訊啊、和記啊，攞條線攞個 IP 咯。咁我哋抽翻嗰256個嚟咧，又做256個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條件。咁所以咧，將來我哋會做呢啲所謂 AI 咧，咁唔係淨係講整個公仔，其實我哋咁多嘅文物咧，有龍有鳳啊，乜都有啊。金魚啊，乜剩都有嘅。我哋已經做咗少少嘢咧，就係可以將嗰啲咁嘅龍啊、鳳啊，喺個圖上邊啊，養咗佢出嚟，飛咗佢出嚟，好似睇電視咁樣，睇劇集咁樣。咁但係因為呢啲咧就要好多時間去做，咁但係下一步咧就應該有人做到啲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係希望咧，大家知道咧，我哋所講嘅文武傳承咧，就係文有教授，仲有好幾位嘅武。咁我哋其實一大紮師傅喺度，頭先你哋睇到咧，我哋漁農處揾咗我哋武術文化園7年，連續7年喺呢個花墟嗰個咩鬼嘅咁嘅啦，嘉年華度咧組織每一次嘅主力藝術嗰日咧，1個鐘頭至個半鐘頭嘅時間。咁我哋7年咧，平均每一年都有有10個門派帶到出去。咁當時就表演啫，你見到後邊嗰度其實有好多嘅嗰啲叫做學校啊，個我哋都去咗成16、17間學校呢2年咁但係咧喺呢啲地方咧，我哋帶住呢啲咁嘅嘢咧，都係做表演，即係做宣傳嘅。但而家唔係啦，而家我哋就會將武術、中華武術呢一樣嘢咧，嗰個傳統文化咧喺香港睇點樣咁帶出嚟咁我哋最緊要就係我哋有幾個生招牌喺度。嗱，呢度我提得好希望大家有個同感，或者你哋會認同到。其實我最近咧同一啲同學即係我同學，你知道差唔多幾多歲㗎啦，大過我都大把啦，係咪？同時早期我1967年已經喺嗰個係所謂個 Civil Defence Branch 嗰度我嗰時係 Training Officer。我68年已經2粒花火喺膊頭，一個68，好多人都未出世但係我1987年就離開咗政府，我俾一個員工唔撈，我唔中意跟啲鬼佬，咁就出咗嚟，我做咗40年嘅總督即係個時間。好啦，我哋講呢啲做咩嘢咧？就係將我哋頭先每一個人文又好武又好，社會嘅經驗又好，由鄧老師佢提一個
一個所謂嘅建議出嚟，點樣使到大家發揚光大。咁慢慢要有個 base 嘅喎，即係你要有個宗旨喎，唔可以亂嘅。我哋就用啊習主席嗰個叫做復興，佢用啊復興優秀中華傳統文化。咁呢樣嘢我哋應該咧就好有條件嘅。咁喂，人哋話咁細嘅地方，喂大佬，我哋都做咗幾廿年生意，大有大做，細有細做啫，係咪？咁你細開始啊，如果有人啊，就自不然係有人才啊，自不然有得發展啦，係嘛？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呢度。咁啊，鄧老師啊，我講太多啦，你聽嗰個提升。